呢度，係啦，對，跟住就望望呢度。dance 好勁喎！點解咁講啦？幫你佢哋係好勁啊，真嘅，因為佢哋都其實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去多謝佢哋嘅，因為啱啱出咗新歌啦，咁就佢哋都一路幫我做晒廣大宣傳咁樣咯，即係巴士站又有，巴士車身又有，跟住嗰啲商場上邊個電視機嗰啲呢，又有我個。住咗銅鑼灣喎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冇諗過呢樣嘢會發生喺我身上啦，即係會見到哇，誒好喎咁嗰啲，即係搞呢個1週年啊係啊。聽講你唔去喎嗰日。有嘢做嘛，撞晒期冇辦法，咪都係想去嘅咁，但係真係冇辦法撞晒期。不過而家要等到5月咯，5月就中三 final 咯，我要去加冕啦，卸任啦，終於講姐咁啊，就去卸任咯。我唔捨得卸任啊！冇比賽係一個過渡期嚟嘅啫嘛，即係比賽完咗之後，咁有一個新嘅 chapter 啦。咁我而家嘅 chapter 就係我係一個歌手嘅身份，好似我喺演唱會所講嘅紅館見。自己有冇留意㗎？佢哋啲師弟妹㗎？有啊，因為我哋之前即係去認真去聽佢哋啦，有嘅水準都相當高嘅。咁之後冠軍好難講，真係要睇當晚狀態同埋揀歌。兩三個啦。如果我要揀啊，咁男仔我揀張雨晨啦、趙俊成啦，都覺得 OK 嘅。女仔啊，黃渤啊、陳子瑩，我係即係我會 suggest 係每一個都要有翻自己個人 character 嘅，即係唔好個個都好，即係一個古卓文夠㗎啦，已經個世界好亂㗎啦，已經你再多一個嘅世界會毀滅嘅。咁所以大家做翻自己嘅崗位咧，用翻自己嘅方式去唱歌咁就 OK 㗎啦。1年啦，係。你個收入 O 唔 OK 啊？收入啊，咁啊睇你高定低咯。我個人就比較易滿足嘅，即係夠我食飯啦，夠我買衫就 OK 啦。咁當然啦，我買衫都係同大家一樣嘅，都係越平越好嘅，啱咯，comfortable 咯，我會咁樣講。阿米高咧之前就話，係即係自己都唔係人哋睇想像中咁風光咁樣。哦，即係其實都可以咁樣講嘅，即係大家見到我哋，尤其是我啦嚇，攞下冠軍，跟住上一年就見到我周圍咁樣去咁樣，其實都唔係話賺好多嘅啫。即係如果你話我哋啱啱出嚟嘅，即係少少都有嘅，咁但係其他人都賺得勁過我哋噶嘛，即係冇理由而家我咁嘅身份賺到發哥嘅錢財翻嚟噶嘛，即係啲片酬啊或者乜嘢唔會好似佢哋咁犀利噶嘛，即係要慢慢去儲咯。咁啊當然嘅就係每一個人嘅金錢觀念唔同啦，亦都有佢哋自己嘅一啲嘅使費啦，咁所以就唔好睇我哋表面咁風光，即係夠食夠用，咁就勉強多過你未多好多，咁啊多我嗰陣時係真係揸兜啦，話你聽，即係嗰陣時澳門都係OK 嘅，因為始終我又唔使交租，因為我同屋企人住啦。喺澳門使費就 OK 嘅。咁啊一定唔夠啦，係真係唔夠。而家就 OK 啲嘅，即係有使到可以儲到啲啦。關心啊米哥咁啦。有啊有啊，因為我唔會 send message 去關心，我覺得 send message 好死咕咕。我個人傳統啲嘅，即係見到佢就真係俾個擁抱佢就勝過於一切咯。我哋嗰時咩嘛中三啊嘛要。即係去助陣嗰次咁樣有見到咁就好簡單，俾個擁抱就勝過千言萬語咯。我睇翻報道就話佢已經 settle down 咗㗎啦嘛，最緊要就 settle down 咗。咁啊，當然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即係乜難關啦，又或者一啲不如意啦，搞掂晒就得㗎啦。咁就會越嚟越好㗎啦，咪仔加油！